Hello， 大家好啊！呢度係 Terence Chiu Building Coach， 我係趙 Sir。今日嚟緊，我哋會一個全新嘅環節嘅，叫做趙 Sir 同你傾下偈啊。咁其實裏邊咧就嘅主要內容就係你哋一般而家有啲問題，有時成日都問我嘅，咁解答下你哋啦。咁另外就係我平時一啲或者我以前一啲喺建築上面嘅經歷一啲分享嘅，同你哋咁希望咧就幫到大家，同埋或者叫做motivate 到大家啦嚇。咁其實都係一個鼓勵大家，或者大家喺平時日常喺建築行業裏邊遇到啲問題咧，咁我都有機會咧你會接觸到嘅喺呢個環節裏邊。咁我睇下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裏邊咧幫到大家啦，或者 motivate 到大家喺你嘅行業、你嘅 career 或者你嘅人生嗰度咧可能仲可以做得更好係嘛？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幾個 topic 啦嚇。第一嘅經常有人就問㗎啦，呢個時時都問嘅，但係其實都解答過好多次，亦都喺我嘅註冊之路1至7屆咧都經常講嘅。咁就係話一個RGBC 裏邊嘅AS TD 究竟有咩要求先可以做得到？呢個係第一個問題啦。咁同大家既然呢個問題咁 common， 咁亦都其實都好多人想知嘅，咁就再講多一次啦嚇。如果你係喺講緊 AS 先啦，如果你係香港讀一啲嘅，譬如 Ivy 一啲嘅大學咁樣只係 High Cert 或以上，咁當然你最好就讀到再高級一啲啦，學位咁嗰啲都 OK 嘅當然。嗰8間大學啦，我哋主要係講緊即係香港最知名政府認可嘅大學啦，裏邊讀嘅High Cert 或以上，而嗰啲科目咧就主要係集中喺有5個科目嘅啫，主要就係講緊係architecture 啦、building 啦、civil 啦、structure 同埋 building survey 係啦。呢5個 subject 裏邊，其他嗰啲就未必一定認可嘅。咁又或者你可能問我，喂，我一啲外國嘅大學得唔得嘅咧？呢個其實就 case by case 嘅。好多外國嘅大學，甚至係國內嘅大學咧，屋宇署都曾經批准過。但係都要睇翻呢啲 case 係批過啲咩嘢啦，同埋你睇翻你個學校係邊間，同埋裏邊讀你係邊一個科目嚇。呢個真係要 case by case。呢個係暫時答咗你第一樣嘢。主要如果你係想攞到你嘅 AS 資格咧，總共咧都提過㗎啦，有4個 step。頭先都講咗第一個 step 就係你個 academic qualifications。呢個係第一。第二就係你需要有minimum 5年嘅經驗，而呢5年裏邊咧必須要有18個月嘅 endorse， 即係簽署嘅經驗。我哋有張 form 叫做 RR1去特定去簽嘅。呢18個月咧必須係要做過一啲嘅，例如係啲 A&A 啦、superstructure 啦，即係你要簽到喺個工程裏邊咧有一個 BA13 同埋呢個 New Works 啦，BA14就係啲 A&A Works 啦。你喺裏邊唔一定要係已經係即係咩級數嘅，你裏邊有參與，即係無論你係喺裏邊做 PM APM Project Coordinator 甚至係Supervisor 都冇乜問題嘅。亦都唔需要一定要係 Main Con 嘅，你個 role 可以係作為一個喺個 consultancy firm 啦，可能係喺一個 main contractor 裏邊啦，亦都可能係可以係一個subcontractor 裏邊嘅，或者 NSC 都可以嘅。你有參與喺裏邊，你又有接觸到呢啲嘅工程，為期咧不少於18個月，你可以係幾個工程加埋啦嚇。當然 overlap 嗰啲我哋就只係當係同一個時期發生，就唔會話 double count 你嘅。呢個第2點就係個工作經驗。第3啦就係嗰個申請手續。你需要有間公司啦去 nominate 你啦，可能係你自己間公司，或者係你做緊工作嘅公司，即係打緊工嘅公司，又或者你自己nominate 你嘅，有間公司佢可以 nominate你去考，都係可以嘅嚇。即係話你一係就係你自己開嘅公司啦，又或者係你嘅打緊工嘅公司，
又或者係第三你揾一間公司攞文嚟你去考。咁有時啲嘢就係、都可以做得到呢個申請。咁啊個申請手續咧就係都相當多文件嘅。咁呢個我哋可能喺其他環節或者喺我哋註冊之路咧，都會有啲 checklist 咧同大家都分享過。咁呢個文件裏邊咧個內容就比較多啦。咁呢個係第3樣嘢嘅。咁做咗個申請之後咧，跟住就係喺屋宇署睇翻啲文件裏邊足唔足夠啦。咁跟住就係排期面試。咁你哋要溫習，知道個範疇係點樣樣啦，個面試嘅範疇啦。咁一般都係包含咗幾樣嘢啦嚇。咁都係屋宇署裏邊嘅條例裏邊嘅要求啦。佢點樣去實施佢嘅法例，令到大家作為一個 RGBC 一個 AS 咧，去幫佢執行到呢啲法例，同埋點樣令到工程咧可以安全同埋符合屋宇署嘅要求。咁呢個都係佢裏邊有都相當多嘅環節係講關於呢一樣嘢嚇。咁呢個係第一個 section 咧，我哋叫做嚇。第二樣嘢係會關於係supervision plan 嘅。咁裏邊都有好多係關於而家 practice 緊嘅，或者有啲新嘅條例啦嚇。咁新嘅要求咧都會喺第2個 section 關於 supervision plan 裏邊睇一睇。咁第3、第4我哋一般就會擺咗喺安全啦、環保啦。咁呢個喺建築裏邊都相當重要。咁但係都經常有機會被疏忽嘅。咁但係呢個我諗係佔咗而家建築裏邊，除咗你識得去 run job 之後咧，就非常之重要嚇。咁第4、5咧就係我哋有個叫做practice notes register contractor， 即係 PNRC 啦。裏邊而家有1至85條。咁當然有啲係 abundant 咗嘅。咁但係呢85條裏邊咧，咁涵蓋咗我哋即係 RGBC 需要即係知道嘅知識嘅絕大部分，亦都係屋宇署咧就要求我哋必須要去熟讀嘅同埋諮詢嘅。咁呢個係喺個 Section 4同 Section 5裏邊會去處理。咁另外第6個 session 咧，我會分埋為係一個叫做 technical 嘅 session。咁你一個即係作為一個註冊承建商嘅 AS， 當然喺嗰個建築裏邊嗰個 technology 點樣去運作一間RGBC 裏邊所有嘅要求都應該非常之清楚。舉個例，可能你落石屎啦，咁或者你拉鐵啦，咁究竟嗰個要求係點樣樣咧？咁落石屎裏邊點樣為之一個個 string 係合適嘅咧？係如果你一個 cubic test 係嘛？如果係35D 20嘅，咁你會唔會覺得你已經係壓到個磚仔係36D？即係個 string 係36個Newton嘅啦，咁你覺得係咪 OK 咧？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其中一啲嘅你需要知道嘅裏邊包括亦都好多嘅 technology 嘅啦。咁樣舉例又係譬如再舉多一個例就係譬如你入一個 New Works 有個 BA13，咁你有個申請一個occupation permit 係嘛？入伙紙，咁呢個咁嘅 list 裏邊咧，究竟有啲咩要求，有啲咩文件要滿足到你先至可以攞到最後呢個屋宇署出嘅一個occupation permit 咧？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其中一啲 technology 你需要去知道。咁呢個6個 session 裏邊，如果你能夠即係掌握得到啦，咁可以去 interview 咧，咁你個勝算就相當之高嘅。咁當然你亦都要融會貫通啦，同埋要即係記得一啲內容啦。內容都要有啲係記得嘅，唔係話你做過淨係點樣咧就會完全去記得。咁好啦，咁今日就講第一個 topic 就講關於呢個 AS 一啲嘅面試嘅要求。咁所以解答咗大部分啲人經常問嘅咩資格係嘛？應該點樣做先可以攞到個即係 AS 嘅資格？咁 Technical Director 其實順帶提一提咧，其實就喺個屋宇署嘅 role 裏邊咧，佢主要就係擔任一個即係點樣調動嗰個財務機械管理間公司嘅一個位置啦嚇。咁喺 technical 上咧就係AS 負責，咁喺調動機械財務上咧就係一個即係technical director 去負責，我哋叫 TD 啦。咁佢要求一般就係如果你嗰個 AS 嗰個資歷咧係已經足夠嘅，可能係已經係學位嘅咧，咁其實個 TD 咧需要有8年
管理建築公司嘅經驗咧，咁都可以升任㗎啦。咁但係如果個 AS 個資歷只係可能係 high cert 啊 high dip 咁嘅時候咧，咁嗰個 TD 可能都要係一個 degree 嘅人士，咁都亦都係有相關嘅學歷，就頭先所講啦，Archi 啊、structure 啊、building survey 啊、civil 啊、building 啊咁，呢5個範疇啊，咁呢個5個範疇就冇得即係 deviate from 㗎啦，一定係屋宇署嘅要求嚟㗎啦。咁所以睇下大家喺嗰個組合嘅裏邊咧，係點樣去分佈你嗰個 AS 啊 TD 咁啦。咁如果你話我係 AS 同埋 TD 都未係一個即係一個學位嘅要求咧，咁你可能要請多一個你嘅同事，咁啊我哋叫做 OO 咁啊去處理呢個申請啊，咁先至可以滿足到咧呢個申請 RGBC 嘅要求。咁呢個係一個我之前好多 video 都提過啦，咁今日再同大家講呢個 topic 啦嚇。